其實去日本冇諗住整個頭 SPA 嘅，不過有一個朋友去咗，跟住原來佢發現佢啲毛孔係塞晒，所以我先 book 個頭 SPA 睇下我有冇問題。一入到去係好靜嘅，同埋要除鞋，跟住佢帶咗我去呢個房仔，俾咗個問卷我答嘅。成個過程係用嗰啲翻譯 Apps 去溝通。而家就睇緊我嗰個頭皮。我有問佢我係咪開始光頭，但係佢話如果我平時甩頭髮唔超過100條呢，都係 OK 嘅。最緊張個時刻到啦，佢終於攞個 microscope 出嚟睇我個頭皮，但係佢話好白淨同埋好健康。我講出嚟都唔好意思。跟住佢就閂晒燈幫我整個頭 SPA， 我覺得冇乜特別，還可以咯。有一段落去就嚟瞌着嘅。佢幫我吹頭之前係噴咗啲 hair mist 喺我個頭皮度嘅，我覺得係好保濕，諗下都覺得幾好。咁我隔咗幾日就返去買一支，但係唔平個咯。真係好佩服呢個女仔咁有心思幫我梳頭跟住吹頭，即係整到我個頭髮哇幾有光澤。跟住佢又用個 microscope 嚟睇多我一次頭皮。我唔係好識睇，不過我諗係少咗啲油啩。都好耐冇見過我個頭髮咁直，因為我平時唔梳頭嘅。你走之前佢係會問你想飲邊種茶，咁我就揀咗呢隻係好似幫個喉嚨。OK，呢條片完啦，拜拜。